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被迫營業中啊，但係咧 OK 嘅，可以嘅，我哋介紹嘅唔係介紹呢個燈牌啦，今次好啦，我哋介紹前面嘅呢條手鏈。呢條手鏈有啲咩特別咧？見到佢嘅色水上面咧都比較特別嘅，咁有啡色啦，又有灰色啦咁樣嘅。呢邊嚟講咧，就好似啲豹紋咁嘅，我哋睇清楚少少先啊，係咪好似豹紋咁咧？有少少橙色咁嘅喎，睇落去。好啦，呢邊咧就直接係啲啡色啦、泥土色啦咁樣嘅，咁係咩嚟咧？其實咧呢邊嘅就係叫做龍宮嘅舍利啦，咁呢種比較特別嘅係泰國嚟㗎啦，佢產地。咁咧佢有咩嘅作用咧？佢咧其實會有呢個招財啦，同埋吸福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嘅手鏈咧嘅功效都比較特別好嘅。好啦，咁介紹埋呢邊嘅，咁呢邊灰色又叫咩咧？叫做豹紋石嘅，咁佢咧就係可以平衡下啲心靈啊，調整下啲心理狀況啦咁樣嘅。係啊，咁佢嘅色兩個都比較加埋落去咧，咁就又可以招財，又可以減少焦慮、減少煩惱啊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咧兩隻石溝埋一齊都幾夾喎，原來唔溝唔知呢種嘅設計咧，都係店主自己砌下咁樣砌翻出嚟啦，咁樣砌咗落去幾特別嘅。咁加咗少少嘅飾件啦，係啦，可以配合翻，簡單得嚟咧，又有啲款咁樣嘅。咁呢種嚟講，價錢相對上都唔會話特別貴嘅呢兩種石就，所以咁樣拼起嚟咧都幾靚嘅，睇落去都。好啦，又到我哋呢個度下佢嘅 size 啦。首先讀咗呢個豹紋石先，咁佢就大概10.2mm 嘅，係啦。咁咧到呢個龍宮舍利啦，都係嘅10.2mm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佢哋 match 到啦，都幾靚嘅。咁戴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先。好啦，咁上手個效果咧，襯埋少少嘅飾物啦，咁樣嚟講都幾夾嘅，幾有型嘅。成隻色嚟講幾獨特㗎。咁啊，如果中意嘅話咧，灰色都可以對出嘅喎。係啦，灰色對出反而仲有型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呢條鏈嘅特性咧，就係又可以招財，又可以吸福，又可以減少下呢啲心理嘅壓力啦，所以功效上都會幾好嘅呢個 match。係。咁咧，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嘅，可以 like 同 share 俾朋友啦，跟得貼啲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咁多謝大家啦，拜拜。